哇！我為咗行呢次中九牙，練咗10年啦，又跑步又成。咁啊，3月唔知幾多號啦嘛，跟住今日18啦嘛，18係啦。咁啊，初次復出啦。咁我哋今日就行一個中九牙嘅，咁啊諗住喺呢個東九嗰邊落咁樣圈嘅。咁啊，今日就唔會行呢個連黃飛嘅啦。咁我哋今日嘅隊友啦，哇！今日都好凍，好凍。我哋而家就諗住喺度起步。咁我哋咧由呢個石壁景江落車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沿住呢個位咧，一路行去我哋嗰個出發點。咁你見我哋嘅裝束都係比較冬天嘅，係啦。因為呢排真係係啦，呢排真係差嘅天氣，又熱又凍。咁我都因為呢件事啊賴咗嘢，病病地㗎。呢一個就係鳳凰徑啦。咁啊，西九牙就喺呢度上山嘅。咁啊，包括嗰個叫做呢個叫咩？中九嘅牙坑都係喺度行入去嘅。我哋今日領隊，好耐冇見過。領隊係梗係阿魚翅啦，係嘛？咁啦，今日我哋呢個位咧就我哋嘅出發位嚟嘅，呢條遠水都行過去，就係我哋今日行程嘅起點啊！石壁郊遊徑，咁我哋就由呢度開始我哋嘅行程。咁啊，我哋喺度影緊相啦，咁我哋就準備行，就喺呢度。咁我哋就慢慢喺度起步啦。咁我哋而家係10點19分，我哋正式踏入我哋呢個旅程。喺呢度就係我哋要挑戰嘅地方，係啦。我哋每次行咧都要經過呢條咁斜嘅石梯上去呢個起點啊！我哋中九牙嘅起點係啦。咁我哋咧而家10點49分啊！我哋行完一條好沉悶嘅路之後咧，我哋而家都仲係喺呢條嘅石壁郊遊徑嗰度行緊。咁我哋盡量都係要留心啦，即係唔好 miss 個路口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就會行咗去西九牙嘅入口啦。你行西九係咪？啲電視機係啦，搞唔掂係啦，我哋就要喺電視機匯入㗎啦。即係我行西九，佢哋就行東九，中九上咁樣係啦，睇下邊度快啲。嗱，前邊咧就係我哋上呢個中九牙嘅位置啊，前邊呢個路口，因為佢棵樹嗰度咧係會有寫嘅，係啦，度咧就係我哋中九牙嘅入口啊，就唔好 miss 啊，係啦，呢度，因為我哋嗰邊就係去西九牙嘅，咁呢度就好多絲帶啦，咁呢度亦都有一個危險嘅告示牌啊，就話呢度前面嘅小路咧就發生呢個致命嘅意外啊，咁啊請勿前往嘅。咁我哋咧，我哋作為呢個經驗者嚟講咧，又梗係冇問題啦。問題不大，我哋啲隊友啊嘛，係嘛？我哋啲經驗者係啦，呢個危險牌，睇住我，月子 ，OK。我睇住你上啫，睇住我上 ，OK 啦，試下啦嚇。跟住咧，係啊 ，OK， 我哋就係呢度捐上去啊。咁我哋去到呢個中九牙入口咧，而家係11點鐘，咁我哋就由呢個入口咧就開始行我哋今日嘅行程嘅，即係佢哋行到而家先去我哋今日嘅行程啊，開始啊，係啦咁樣，即係我哋行程開始，而家先開始，因為我哋本身行上嚟嗰條路都係長嘅，所以呢度先叫做係開始嘅，係啦，咁啊點啊？咁啊咁近。咁近，遠翻少少啦。我仲近咯，大佬，我你靚仔啊嘛。哇！千祈唔好聽佢講，靚乜鬼？靚佬，係啦，係，我都變咗老啦已經，係啦，係啦。哇！我為咗行呢次中九牙，練咗10年啦，
又跑步又成，咁快，真係睇到你嘅進步嘅，係啊，你進步得相當之神速。會唔會？我非常之少少咧。係啦，步亦都係神速。係啦，係啦，即係我覺得台上1分鐘，我哋台下咧練咗30年啦已經。犀利，冇錯冇錯。唉，即係我冇諗過你進步比我更加快。我以為自己已經好快。佢冇進步，係你退步應該話。係啊，我退步。佢冇進步嘅喎，係你退步，即係退步啫。冇計啊！即係年紀大，唔夠啲後生玩。你睇下，因為仲年輕，有排玩。咁啊，我哋都係沿住呢條好陡峭嘅路啦。呢條啊，咁啊上緊呢個中狗牙路況就係咁啦，係啊，比較陡峭。咁我哋就，因為我哋今日得7個啦，所以就七小福啊，係啦，好好啊，嗰七小福啊，時間會立得好好。七個精英啊！我哋今日我哋精英軍團，係啊，精英軍團，唔係奇影，精英軍團，精英軍團。溝咗個後生啲㗎，咧拉低咗嗰個。curve 啊，個 curve 啊，嗰個 H 嗰個 curve 啊。今日食呢堂，今日都好嘅，咁我覺得量有量嘅行嘅，不過就個天冇咁藍咯，個山線就冇咁靚咯。咁高。係啊，中間係好快上到頂。我喺上面，你睇呢班楊門女將，係啊，係啊，咁我都不能夠輸蝕啦。咁啊，要講述你嘅腳步啊，係啊，拍攝下佢哋先。唉，城門水塘啫，放鬆啲。OK 啊，可以。平時我朝頭早瞓醒覺都行呢啲嘅。係咯。唔係啊，我晨運都行呢啲啫嘛。你，我估唔到你進步咗咁快。不過唔係自己行。你係犀利。我退步咗啊！你從來都冇退步過，即係你覺得你對自己嘅要求高啫。係啊。越嚟識講嘢啊！係啦。個人都受啲歷練嘅。隻歌識講嘢，知唔知啊？令對方開心。係啊，我哋以鼓勵隊友啊嘛。係咯。即係咁樣唔係還好嘅，我哋受傷啊，好在戴手套咋。邊個？啃到佢啦，我揦落棵樹度，啱揦到個最尖嗰位，好在有手套，又幾緊要啊！所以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手套嘅重要性。即係凡行啲咩山咧，係咁依附那棵樹啫嘛。一踩就跟住亂係啊，但我係冇嘅。我都係一個好唔稱職嘅人嚟嘅。咁咧我哋呢度咧就係西九龍嘅山線啦。咁我哋上次都行過嘅，今次我哋咧就選擇中九牙，即係喺山崖嘅中間度上。咁路程係會短啲，同埋快啲上到頂。咁下邊就係石碑水塘啦。我哋頭先就係喺嗰個尾嗰度咧，就落車，咁啊行個公園度，嗰度下邊嗰度咧，呢個位咧就上嚟。咁啊領隊就影緊相啦。咁啊頭先早段嘅時候就比較凍啦，而家就開始出太陽。咁而家都係11:19啦，咁 OK 嘅都時間上非常之好。好啦，我哋今日突然之間出現咗個 camman， 我領隊最青春大隻呢個就領隊啦，細隻咗係啦。咁我哋繼續我哋嘅行程。咁啊，我哋其實行山咧，其實都幾開心，因為每個人都會擔當住唔同嘅角色。咁我就係主要係做一個 camman 嘅角色啦，拍低大家上山嘅情況，同埋記錄翻大家嘅每一次行程嗰個回憶啦，即係睇一睇翻。咁其實都係重要嘅，係啊，不過都幾重要一個角色嚟嘅，我覺得係。雖然辛苦啲啦，但係都值得嘅，我覺得係。咁啊，我哋唔經唔覺，其實都行咗好多個坡上到呢個位，咁路況都係非常之斜啦，係啦，
Ken Sir 都係慢慢爬，慢慢小心，慢慢。碎石路慢慢。OK 嘅，望住你。咁我哋係啦，就繼續喺度攀爬緊呢個中九崖嘅。其實我哋都係行咗27分鐘度，即係我由即係唔好計我哋由公園開始行，我哋係由中九崖嘅入口開始行，其實半個鐘度，我哋都攀升咗好高，係啦，都攀升咗好高嘅位置。咁你都開始見得到下邊嘅嘢，同埋今日都可以行到出太陽，本身就好陰陰涼涼咁出太陽都好嘅，其實都一件好事嚟嘅。咁上邊嘅路況就係咁樣。唔係落得虛名喎。係啦。好冇啊！我上咗去我唔知點落啊。我哋繼續。後尾企喺度落，係。企咗喺度，慢慢先至兩個手扶攞嘢先上。繼續行我哋嘅行程。開頭真係唔識落唔敢落。冇錯，非常之斜。咁我哋下邊就係咁樣。係啦，咁還好嘅，其實個路況都。咁今日都好好啊！我哋今日呢個天氣遇到呢個天氣，本身就指埋緊個天，咁但係咧出太陽。佢哋話咧，我去親嘅地方咧都會出太陽。唔通我係太陽之子？我啲茶仔我都唔啱，佢哋成日話帶我行帶。喺邊啊？行呢條路咯，阿 Sally。中九 Sally 佢哋成日話帶我行噶嘛。行緊啦，而家行緊。我行咗啦。嗱，而家做俾你，做俾你，係啦。行緊。本來冇噶，今日做俾你。ING 緊啊，ING 緊啊。做俾你。係啦。ING 緊啊。哎呀，walking loud 啊。Processing 緊。威點？我呢個 OK。哦，你都算企得耐㗎啦。我話仲影有冇人影？係點樣？唔影我。繼續行。我繼續沿住呢個位咧腳上。崩咗好多個山。係啊。我哋第一次啲石啊，西九間得完，啲流石搭晒啊！搭晒。我覺得以前呢個位咧有到好似玫瑰花嘅嘢嘅喎。上面比較凸啲咯，再凸啲咯。咁我哋繼續呢個行程啦。真係好快會到頂，真係好快。勁撲嗰個山嚟睇，之前冇咁撲嘅真係，撲得好誇張喎！呢個位咧全部撲晒。唔係啊，之前冇咁禿㗎，係啊，成劈零零舍舍嗰劈嘢冇咗。係啊，咁我哋就沿住呢度上去，係啦，我哋會揀條好啲嘅位行，因為左右都上到去。咁但係似乎右邊嘅路況係比較岩慘啊，所以我哋決定喺繞左邊咁樣上去上邊，咁好似係比較安全啲嘅。哇！個路況就係話係啦。哇！我想講咧，呢個位咧係真係崩咗。因為其實早年行咧都唔覺呢個位係咁樣嘅喎，係我問題，係啊係崩晒嘅喎，哇勁誇張咯！呢度係，哇！我其實呢邊上嘅，不過我只不過係走嚟望一望咧，個位係點嘅啫，其實。都上翻呢度，哇！真係崩咗喎呢邊，哇！誇張，好高啊！喂，咁都仲掂嘅？喂 ，hi， 美女 ，OK 啊 ，OK，都冇咁準喎。啱啊，呢邊，哇！真係好誇張呢個位，佢係根本都係咁啊，定還是真係？崩塌咗咧，
我哋仲要咧花個錢俾呢個波上山。OK 嘅，其實慢慢行係 OK 嘅。咁望翻轉頭咧，我哋都上咗幾多個波，唔錯，唔錯。同埋睇隊友先。我哋嘅路況繼續都係可以用崎嶇嚟形容我哋而家嗰個 condition， 我哋嗰個狀況還好嘅，其實有時間唔中行啲高難度嘅山咧，都叫挑戰一下自己嘅體能。即係因為都耐冇行，都我諗都有成半年啦，由我休養開始到而家，咁我都耐冇行過呢啲嘅山。咁我今次係第一次行翻啲咁勁嘅山，咁我都要初段都 OK 嘅，咁啊睇下自己個體能有冇因為咁而下跌啦。呢個都要行落先知啊，俾唔到答案。我會用陡峭咧嚟我哋而家嘅情況。我要刺激，刺激。呢度好行，呢度冇。我哋要力爭上游。啲碎石咧喺嗰度甩曬落。所以話咧，而家呢啲後山咧，真係犀利。我年輕人已經唔入流。係啦，你退步啦。退步咗。我哋係年青過人。冇錯。佢哋嘅進步比我更加快。解釋咧，即係我哋企穩啊！企穩啊！唔好大意啊！一個年青人係啦，都可以冇錯。話年青過咗嘅人，你中意點樣我演繹嗰陣？企穩，唔好大意啊！我搞唔掂喎，真係。你退步啊！退步咗。谷胸啊！谷胸。阿慧芳都臨陣啦，慧芳。我哋不斷咁喺呢個中九崖嗰度攀爬緊，我哋力爭上游。我哋影下下邊嘅賽況先。點啊？最怕咧係就係好似走光頭埋冇咁搭錯車，搭咗個賊船，上咗個賊車。今次唔會嘅，今次今次唔會嘅，今次唔會嘅。OK 嘅，我哋有備而嚟嘅，係啊，即係 OK 嘅。我哋嘅賽況非常之好。我哋今日個 cameraman 就不停喺度拍攝緊我哋嘅醜態，係啊，即係喘氣啊，扭親啊。條褲爛咗啊！嗰啲咧，嗰啲醜態。漏嘢黐翻條褲啊！穿咗都係加上。喂，真係好斜嘅呢度，堅料啊，唔係薯條啊就。堅料啊，唔係薯條啊。崎嶇人生路啊！係啊，我都係無限咁上落。係啊。冇錯，經過無盡上落。你小心啊！冇錯，彼此亦有苦況。我哋。真係好似我唔係講笑喎，真係啊！你嚟啊嚟啊，係啦，小心啲。你係咪呢個咩蜘蛛蛇啊？蜘蛛蛇啊？好斜啊！係咪咁讀啊？蜘蛛蛇。喂，斜嗰個位。真係好似，我唔係講笑。係啊。四隻腳用啊！爬爬啊！一個路況。唔係講笑。正啊！正啊！正！加油啊！咁啊，經過頭先嗰個位置之後咧，我哋都仲係沿住呢條路咧，就上呢個中九嘅山頂啊，即係我哋個目標就係去到呢個一線生機。咁我喺個背度攀過去。咁暫時我哋仲喺呢個陡峭嘅崖仔上邊咧遊走緊嘅，係啦。咁嗰邊就係大佛啦，喺呢個位啦，不過好細粒。高緊地，咁而家係12:03，係啦。我哋喺中九崖嘅入口開始咧，就大約行咗1個鐘頭到，係啦。咁啊，繼續上頂，加油！
咁我諗住去呢個標高處嗰度咧歇一歇先，係啦。咁啊，加油啊！山頂見。我哋咧幾經辛苦咧，終於行到呢一個標高處嘅位置。佢哋咧話想喺上邊度歇一歇先嘅，咁啊再攻頂。咁啊非常之好啊，行咗個標高處啦已經。係啊，嗱上面就係即係試身機啦，係啦，上面即係試身機。喂，石河喎！我哋喺呢個標高處休息咗一陣之後咧，我哋又向住呢個頂。而家係12:23。咁咧嗰邊咧係嗰陣時我行呢個中九牙坑咧，行嗰條石河咧係行到虛脫㗎，係啦曾經，我記得嘅。咁啊嗰條，今日我哋會喺嗰度打下卡啦，影下相咁樣啦，係啊。咁啊，咁上面就係試身機啦。咁但係我哋而家就到時我哋去到就睇下會唔會再上啦，因為我哋上過好多次嘅。咁睇下我哋會唔會上一次試身機，因為其實我哋條路都係上咗一次試身機啦，喺個頂落翻去啦，喺個背嗰度落去嘅。咁我哋其實都係沿路翻落嚟嘅，咁樣 quit 嘅。咁所以我哋就要考慮下我哋會唔會即係上咗一次咯。咁要睇下我哋呢度有點樣啦。嚇，行到呢個位咧就要跨過呢嚿石上，過呢嚿石喺後邊，咁啊中間呢度上，係啦，好啦，去呢度咧條罅嘅，跟住條罅上，係啦，咁再接翻呢邊，係啦，上去上邊嘅，係咪啊？下半路翻就咁嘅。係啦，咁之後都 OK 啦，係咪嘅？咁啊 Cancer 喺嗰邊啦 ，Ivy 喺嗰度啦，咁啊坤 B 仔喺嗰邊，坤 B OK 嘛 ？OK， 集中精神。OK， 集中，加150。好。咁樣啦，條路係啦，我哋側邊有條路嘅，不過就企最中意中間掹住石木。咁我哋再上係望完呢個波之後，又再上嗰個波。咁啊，斟酌下上唔上呢一個即係試身機啊？因為其實我哋上咗去都係喺側邊落翻嚟嘅，咁所以就睇下我哋到時嘅狀態如何啦。係嘛，領隊？我負責出通告嘅啫。唔上一線身機咧，就直頭又轉落去係啦，東九牙。係啦，我哋沿住呢個山前行咧，就好接近石河。咁呢個位就係石河啦。我想當年咧就同阿坤 B 行呢個中九牙坑，係啦，就係經呢個石河上嘅。咁啊，另外個兩位隊友咧就今日就唔喺度啦嚇。咁我哋4個咧組成一團人咧，就行呢個牙坑嘅。想當年一開頭咧就嚇到佢哋執啲賴屎啊，係啦。咁但係之後冇事嘅，係咪先？嗱，平反翻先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去到石河先虛脫啫嘛，係啦。嗱，石河就喺嗰邊啦，介紹一下先。嗱，呢條咧就係石河啦。咁想當年咧，我哋就係沿住下邊條坑咧，咁樣擒上嚟嘅。咁我哋就喺嗰個位咧，嗰樹嗰個位嗰度咧捐出嚟，咁樣上去爬到上頂。我高少少幫你打。咁啊，阿坤 B 係想當年就係唔得啊，搞唔掂啊，係啦。我哋今日就再嚟呢度踩佢，係啦。哇！呢個就係我哋個山勢啦，咁我呢度就係中九牙上去，嗰邊就係一線身機啦，再上邊最頂咧就係鳳頂嘅，咁呢邊就係虎敲石河，咁其實都見到佢係非常之陡峭啦，咁上當然我都係同一班戰友啊，就一齊玩過呢個路線，係啦，咁啊都想再回味下嘅，係啦，咁揾機會咩啦？真係好靚呢度。
好靚。嗱，我哋呢度有係啦，咁對面就係我哋一直沿住條石河開始行啦。好，咁我哋上到呢度，上埋去呢個坡頂咧，就應該係中九崖線嘅一個尾站啦。係啦，咁啊上邊喺度玩緊啲石啦，影緊相啦。咁啊，你可以出藍天喎又，係聽翻落去。我哋今日啦，咁呢條就係東九崖，係啦，中間隻崖坑，係啦，我哋就係沿住呢邊咁樣上去，係啦。咁美女啦，美女喺度拍攝緊我哋嘅寫真啊，寫真。喂，富啦嗰條路你睇下，富啦嗰條路，哇！呢條路完美，好完美，完美，係啦，勁靚咁啊！雖然話唔係話好藍個天，但係個山線真係好靚，好舒服。出太陽正啊，超正山線。咁我哋喺度休一休先，而家影相先。咁我哋就即將結束我哋呢個中九崖嘅線啊，進入東九崖啦。係啦，我哋上到頂就已經要翻去東九崖嗰邊落翻山。係啦，就係對面嗰條線嘅啫。咁我再影一影西九啦。呢邊上山一直，所以話西九崖係比較斜好多，個幅度大啲嘅。嗱，我哋過埋呢個波咧，就會打橫可以 cut 過去，咁就會更加見到我哋石河，即係更加貼我哋石河嗰個，可以睇得到更加，即係個狀況俾大家睇，即係望一望咁樣。咁石河係好玩嘅，但係比較危險，因為其實啲落石都非常之勁，所以都好危險。咁所以就要需要一啲經驗者咧去帶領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即係大家要小心啲啦，係啦。咁呢度石海咧，我哋陣間都會落，因為我哋上咗上邊，我哋都要兜翻落去呢邊咧。中間有條罅都係落翻石海度影相嘅。咁我哋完咗呢個 part 之後咧，我哋就會上翻上邊啦，就經右手邊轉入中九崖，唔係東九崖嘅山線咧，落翻山咁樣，去翻我哋個起點嗰度 quit 嘅。咁我哋而家繼續行啦。咁啊，我哋攝影師就繼續我哋拍攝緊。周圍嘅風景啦，同埋啲靚靚嘅相片啊，係啦，咁樣啦。好，再講 ，see you。落去飲下午茶。我哋而家喺度唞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沿住呢個位咧就落呢個石河打卡。咁經完石河之後咧，我哋就會上翻嚟呢個位啦。我哋就由呢個東九崖落翻山嘅，係啦。我哋個行程就係咁樣嘅。咁因為我哋即係上過呢個一線升機啦，所以就唔再上啦，所以就去呢度 quit 係啦。我哋就去玩呢個石河啦，係啦，呢度。咁呢度非常之多碎石啦，咁我要小心啲啦。小心啲啊！係啊 ，OK 啊。你講驚真係小心啲啊！好多碎石啊，因為係啊，再一啲人。嗱，呢度就係虎敲石河啦，想當年就係喺呢度爬上嚟。我哋而家嚟打球者，左邊個石碎晒嘅，隨時冧落嚟。係啊，冧落嚟分分鐘。你啲搞脆㗎。佢個波有好似啲咩咧？你佢個波成日塞你。勁靚！我覺得嗱，我哋而家就落咗呢個虎敲石河嗰度影相，真係好大好超。咁中間就係崖坑啦。咁
東九同埋中九嘅中間，中九牙坑就係喺嗰度，就係呢個位。下邊老豆潮真係好正，咁上到嚟我哋就喺呢個位咧，咁擒上嚟，然後上邊。咁我哋重顧呢個舊地啊，帶埋我哋啲戰友嚟呢度玩下。係啦，正啊！我哋而家就 quit 啦，沿住東九華呢個山線咧，就走啦，落翻下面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就啱啱開始咧落緊第二局喎。咁啊，你見到隔離咧就係我哋頭先上嚟嗰個，前邊咧就係我哋中九華上嚟嘅山線，呢邊就係東九華，係落翻山嘅路況。啊，還好嘅呢度都 OK 嘅，多石咯，係啊，有繩咯嗱。我線啊嗰段啊就呢度啊，條底褲穿咗啊，我記得啊，我條底褲啊穿咗啊，即係下邊啦條繩，係啦，底褲就穿咗條嗱，我重複多一次，我最多人條底褲係穿咗窿㗎，就係線呢個位，呢條繩嘅，呢條繩嘅，係啊，咁咧我哋就係掹呢條繩咧就我未攞相機喎。落山嘅，咁咧。呢度就都好斜啦，咁所以咧，啲人就直咯條繩咧，就火就落山嘅，山度嘅。咁上面嘅情況就係咁樣嘅。咁上面就有隊友啦，喺度拍攝緊我嘅醜態啦嚇。OK 未？係啦，我醜態。咁啊落緊係啦，呢度就係落山。其實我覺得呢個位正面落係會好啲，因為睇得到前邊。OK， 咁我哋上面嘅情況咧就係咁樣啦。我哋個啱啱落山嘅位置係啊條繩啦，咁我已經落咗一半嘅位置。咁其實呢度都相當之斜咧，下邊其實係咁樣，係啦，其實係咁樣，其實係咁樣，係啦，咁樣嘅。咁用咗幾段，一段到啦。咁上面就係咁樣。咁其他隊友就準備緊啦。所以呢個都非常之理氣嘅，係啦，還好咯。呢個挑戰者1號咧就喺度，已經落到呢個位啦，好快啊！挑戰者1號，挑戰者2號咧就選擇坐嘅方式，係啦，坐嘅方式嘅。都唔跌啦，係啦，2號同3號就坐方式，係啦。挑戰者1號咧就好快已經落到下邊啦。有，想當年咧，我就喺呢個位咧磨穿底褲㗎，癲啊，大癲啊呢個 ，OK 嘅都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啦，係啊。哇！挑戰者1號已經去到底啦，挑戰者1號。叫咩1號啊？挑戰者1號。係。2號冇嚟嘅，2號同3號採取坐低嘅方式落山。哇係！好堅啊！女殺手，女殺手。得我唔想跌啦。你係得嘅，你係完美嘅。想對收尾，係啦，超級線啊！超線咯，癲嘅直情係，哇！呢張旗嗰時落山射落去啊，大佬。喂，係啦，行車保持5米距離，係啦，係啦。企呢段啊，嗰度過咗嗰度好似冇乜㗎啦。係啊。點啊？冇話爭塊紙皮，射落去。揾翻條嗰啲奶牛仔褲嚟先。東九都好玩㗎，射落去。係啊，其實快㗎，真係。加油啊！加油！喂，你企唔穩咯，因為我喺度。係咯。
佢哋，哇哇1號去到底喎，1號，喂，挑戰者1號去到底咯，好勁喎，挑戰者好勁咁喎。挑戰者4號，成功成功，仲喺個好陡峭嘅山上邊上緊來啊！而家就拍緊佢哋落山嘅，係啦，喺後邊有個人喎。夠啦！有聲係好啲嘅，係啊。最緊係聽聲。非常好。臨尾就係聽聲。快啊！佢玩慣繩啊，又飆。係啊，飆嚟飆去。我就拍攝緊你哋嗰個落山嘅情況，落嘅佛態，好啦，加油，加油加油啊！跟住你哋喺後邊，做咩？再嚟嗰個碌咯。鬆喎，唔醉咯，我行出邊咧。Sir 咧啲石會跣晒落嚟，所以唔適宜。哇！完全都有全部有繩啊，真係好啊！但要送條繩咯。係啦。我哋挑戰者好已經玩完我哋呢個今日嘅試驗啦，東九嘅試驗。冇錯。繩係啦，而家下就去到底啦。大家仲話冇繩啦呢度咁樣，其實話好啦，不過呢度真係好遠，係啊。所以我哋而家都係採取每一個人5米距離到啦，係。OK， 攞啊，繼續。啱啊！好，我哋咁樣先嚟啦。好，咁我哋呢度就做一個 break， 咁啊，等前面嘅隊友咧行多少少先，咁你再 break 先，係啦。好玩你，好玩你。就係咁，東九，跟住試埋落去就完。你諗下下邊都村落，係咯，下邊阿美女真係，美女真係快到爆，已經落到底啦，冇計，係啊冇錯。哦，哇！呢嚿嘢真係好明顯係掹斷咗啦。其實睇落係難睇到後前。你側身好咗咁，側身落嚇，側底係會咁樣落容易落啲。係啊，咁樣落容易啲。褪後佢根本都你睇唔到嘛？睇唔到啫。睇唔到啊？咩睇唔到啫？但係我落咗我成片都。得唔得啊？掂唔掂啊？O OK 啊？OK 啊？
係我借少少嚟啫嘛。哇！真係唔得，即係落一落咧就飛晒落去食，所以其實係行翻側邊好啲。冇錯，亦都可能有啲狀態嘅，攰咯，年紀大，你隻腳都冇咁高噶嘛。哦，係，你明唔明啊嘛？明。你冇，因為你冇預有呢個㗎。如果我知道一定要提高嚟行咧，咁就冇事。但係你一路都冇嘢。哦，即係你隻腳唔會提咁高㗎嘛，明白。正常咁樣嗰度有少少一棘嗰個佢個摩擦力就大咯。完咯。你收錢。你行，邊度？你行先，我行喺後邊。手邊啊，全部喺右手。我哋呢邊就係石河啦，呢度就我哋頭先咧拍片落嚟嘅啲位置，其實係相當之斜。呢啲有路，呢啲唔見咗嗰個人。咁我完全唔理呢度。咁猛冇女仔咁猛係啊！係咯，我哋第二個位落咯，隊員就咁激，第二個位落咯，唔係啲石河個位落咯。嚇？唔係嘛？就因為邊度有路走啊條女？過咗㗎啦，即係應該。佢仲叫我唔好去廁所添，有個女仔，我行入啲去咯。好，咁我哋休息咗一陣之後咧，我哋就繼續行我哋嘅旅程啊！我哋嘅回程啊！咁啊，我哋都其實差唔多都完結㗎啦，係啦，咁啊行埋呢段，咁啊落翻山就走。咁而家係3:01，咁時間尚算 OK 嘅。咁啊，講緊落山，係啦。繼續。好，繼續講緊落山啊！沿住呢個，我想唔想行上去拍？唔使，繼續沿住呢個東狗牙嘅山線落緊呢個山，係啦。而家都係3:06啫，係啊，還好嘅。我諗3:30就落到去啦。咁搭半島啦，落到去應該係啊。唔係嗰個你唔急咧，就呢個沉穩路程。OK， 斜咯，好玩咯。辛苦啦，行得唔舒服啊。喂，你講嘢向前，唔好擰後。唔使擰㗎，講嘢照講。小心，真係小心，係啦，我哋係咯。小心，係啦。因為我哋企晒喺度，俾你行咗先。點解咧？啊 Conita 企晒喺度，俾佢行咗先。你影同講下嘢先。睇住啊！哎呦，冇，哎呀，哇，都能睇住先。又到嚟，你捽藥膏啦，快啲。容易受傷的女人，唔小心整咗隻腳。請問你隻腳而家如何？痛啊！行平路就 OK，但係上落啊上就好痛咯。你真係好對唔住各位隊友咯。一隊噶嘛，冇呢啲嘢。嗰啲冇辦法，最弱嗰個冇辦法啦。我陪住你。哦，有你我放心。咩去落山？咩去落山？係啊，我哋。山下咩？我哋去到嗰度就走啊。咩我仲驚，我仲驚。呢度啊，我哋嗰度就係引水道啦，下邊已經見唔見到啊？邊度有水道？下邊咯，嗰度啊，嗰度啊。下邊咯，下邊咯，就係啦。哦，好快啫。一隻手嘅長度半個鐘頭。我哋嗰邊就到㗎啦，呢度就係。咁跟住係有啲落腳位嘛，喺我哋最後階段係嘛，我哋埋尾啦。東狗牙嘅尾聲啊，咁就呢度啲石岩有落腳位嘛，有落腳位。係啊，雖然係企嘅，但係要落腳位咯。唔好玩東狗，唔好玩嘅，所以我話咧最悶嗰段咧，悶到嘅嚇。係啊，你同蛇尖上嚟冇分別。喂，呢邊好啲喎係嘛？
度好啲。係啦，咁去到呢度咧，其實有兩個位落山，其實都係去咗同一個位，但係咧，我會 prefer 行呢邊，因為多啲樹咧，可以即係冇咁企，唔係有落腳位。呢邊就比較跣啦，泥沙路多啲，咁所以我都叫隊友行右邊，咁右邊會好啲。咁而家等埋其他隊友咧過到嚟咧，就再落埋呢一 part 啦。路咧，唔係，我都係行一次嘅啫，行咗一次，一次夠啦。行叫我行過印象好深啊！我同你行啊，老友啊！係我哋是但啦，唉，你未行過。好啦我快啲啦，行 O 過 K 晒。㗎，我哋唔係點咩？你話行健忘逼，我都會同你咁快做結論？多謝你。咁快做？哇！哇，正啊！又一次嚟90零。呢個70度㗎都。唔係真係唔係講笑重嘅，點就係影呢個位啦。聽佢係啦。夠啦！我翻去先影俾你睇睇係有冇指導啦。嗱，所以話受傷者就係呢個啦。係啦，是啊，受傷者。呢個就整到人受傷啦。唔係我啊，係你。咩可以賴佢？係你，你唔使呢，你唔使呢。唔好睇急症啊，好貴啊！翻屋企可能搽啲紅藥水先。啱喎。我哋而家差唔多到啦。啊，走啦，我哋都係啊，繼續。咁我哋尾段啦，去到呢度都差唔多到底嘅。咁啊，完成我哋呢個東九崖嘅路線。咁啊，會喺一個引水道嗰個位咧，就出翻去嘅，係啦。咁去到呢度已經差唔多啦，到尾聲。咁就還好嘅，而家嘅時間係3點57分。咁我哋行咗大約4個零鐘，咁上下咯。咁我哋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啊，落隊再講啦嚇，拜。繼續喺尾段啦，沿住絲帶咧就落緊呢個引水道口啊。咁差唔多到底啦，繼續啦，繼續啦。佢哋會蕩失路㗎。OK， 係啦，我哋就係沿住呢條路落翻山。係啊，唔會行錯。冇錯，我哋完成我哋今日嘅旅程。咁我哋經過幾辛苦咧，我哋穿過呢個叢林咧，我哋就去到呢個我哋東九崖嘅一個起步點啊。咁係我哋嘅終點啦，係東九崖嘅起步點。咁啊，沿住呢度咧就上嚟嘅呢個入口係啦，呢度咁樣上嚟嘅。咁呢度就係東九崖嘅入口，呢個引水道係啦，咁樣。咁我哋今日咧個行程我哋就完結㗎啦。咁喺呢度完啦，咁樣。咁嗰邊就係行翻落去石壁郊遊徑，即係我哋入嚟嗰度嘅。嗰邊就應該行去塘口。咁我哋等埋幾多隊友啦？喂，到啦！個伸隻右腳出嚟。我哋咧你上嚟伸隻右腳。幾辛苦咧，終於等埋其他隊友，我哋齊齊整整完成呢個壯舉。耶！耶！耶！好嘢！俾個 like 自己啊！耶！行完先咁講，學嘴嚟嘅啫，好彩。垃圾，垃圾。好，攝影師，終於完成啦。係啦，我哋係啦，完成啦。好，再講，拜。我哋咧今日呢個東
中東九牙呢個行程咧就完結啦。中東九牙。中東九牙嘅行程完結啦。你哋下次想玩啲咩？你話事啦，你好介紹下，你好介紹啊你。諗下先啦。已經要靚喎。OK 啊。咪咪，我哋有咩結尾？結尾就係 perfect 咁樣，完美。完美。啊，係再玩過啦嚇，係咁啊，拜。